係時候唱歌。我想聽你唱歌喎，我聽你唱歌喎，反而。俾啲掌聲嚟我支咪嚟啦，唱咩啊？真係突然間喎，真係我都估唔到喎。呼聲好高啊！你叫我上嚟影相 Emma， 原來係咁樣嘅，哇！呢個 MC 犀利啊！老老實實有冇喺中四係咪有你份㗎？唔係，其實都唔使啦，都揭盅咗啦，係咪啊？係咩揭盅啊？唔係，即係有幾個爭幾個嘅，爭幾歲哦，唔好講晒啫。OK， 爭幾個嘅，但係我可以好肯定話俾大家聽，我唔喺裏面，都呼之欲出啊嘛！點睇都唔係我最似嗰個都穿。其實你好易認嘅，如果你大家睇下佢個酒粒同埋佢個下巴，其實睇唔到。點會睇唔到啊？係咩？你個下巴咁呢個兜出嚟有錢剩啦！呢啲簡直係承你威嚴。係啊，一定。所以如果你參加的話咧，係一定認得到你。唉，唔緊要啊！我哋開始合唱啦，我哋。耶！大家俾啲教育佢。唱咩我啊？你話你唱啦，你唱。啲容易啲㗎啦。唔係我啱啱先好翻咋把聲，因為就係我過年前仲係病病地，因為係啊。喂，唱咩好啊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國錢咯，有呢首係你同姐姐飲歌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點可以攞嚟唱咧？係咪先？我都唔記得。好喂。而家大家真係 call 到個，唔係真係好世界難出嚟，世界難撈啊！咦？哦，冇呢隻歌原來。OK， 播緊啦已經，好嘛呢隻？你都一齊唱啦，一齊唱啦！我哋有請許文軒，我哋一齊唱啊嘛！買了球鞋，再買玩具，甚至想花光一切買新居，愛上談情，再愛入睡，直到想躺進陌生者的家裏，你我永遠不肯定愛不愛誰，約不約定誰？黃金廣場內分手，在時代門內再聚，你和誰結伴前來，是否比我精彩？自從前來到現在，是哪個可一可再？你回來，你不回來，儘管天塌下來，但仍然值得與你用餘下時間談論愛。好考功夫啊！即係突然之間咁濕嘅，突然之間咁乾嘅聲。吃喝完成再去玩樂，甚至想天光之際看星光，吻你眉頭，吻至寂寞，直到想擁吻漫畫中的主角。你我永遠不肯定愛不愛誰，約不約定誰？黃金廣場內分手，在時代門外再聚。你和誰結伴前來，是否比我精彩？自從前愛到現在，是哪個可一可再？你回來，你不回來，儘管天塌下來，但
仍然值得與你，沒錯過什麼再分開。音樂大少少得唔得啊？音樂大啲。你與我湊巧經過，就像在咖啡座，一個兩個三個，太悶或是太多。你和誰結伴前來，是否比我精彩？自從前愛到現在，是哪個可一可再？你回來，你不回來，儘管天塌下來，但仍然值得與你，沒錯過什麼再分開。叫文軒，哇！多謝，幾好，點解咁多利是收啊？我都冇諗過，原來幾爽幾爽啊！咦，其實睇下仔頭先咁爽係咪要唱多次啊？唱多幾隻可能做咩啊？唔係咁，我諗大家都好想咧接住下嚟呢個環節，因為有大抽獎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小心，呢個係咩啊？哇！你有呢個係陣嚟㗎喎，係我幫水哥。大得㗎，係。招財進寶。咁呢個做咩咧？洗面喎呢個。茶手。永遠都咁靚。OK，多謝。好。最緊要係茶手。Thank you， 小心啲啊！多謝，慢慢攞翻嚟啦。係。多謝晒。好啦，影相先。唔係我哋本身嘅原意係影相嘅，我哋真係補翻張相先。哇！呢個組合真係好正啊！大家係咪已經好期待仲有下次啦？唔係咁啊，喺呢度，唔係其實都講少少嘅。咁啊，希望咧識嘅你都識咗好耐啦，即係唔係呢幾年嘅事嘅，早我哋已經識啦。係喺我做記者嘅年代已經識阿文軒㗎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我哋有個俗稱嘅，就係我哋出去跑嘅時候，行家咁嘅時候已經認識㗎啦。咁啊，睇住一路成長啦，攞冠軍啦，而家越嚟越多 fans 啦。咁我希望即係馬年啦，咁希望你都一路繼續進步啦，做多啲歌，創作多啲歌啦。冇錯。咁同班 fans，我見你建立得好好嘅，呢個 vibe 我都好中意，即係最緊要一家人咁樣。一家人真係即係大家即係除咗欣賞吉吉唱歌之外，大家仲一齊做下義工啊，做好多善事咁樣。咁我希望繼續做落去，多謝，真係多謝文軒，繼續努力，加油！同埋個個身體健康最緊要，大家繼續支持文軒啊，係咪要？同埋最緊要梗係支持吉吉啦。如果咧佢咧再有呢個今年啊又最佳主持提名咧，大家識做啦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其實我想all in 啊，all in 佢啊，其實好難嘅，年年都真係唔係咁容易。信念，啊，一定得嘅。總有我因為覺得文軒真係做司儀係冇得頂嘅，佢就真係總之大家 all in，OK， 好，加油！嗱，嚟緊有啲咩都 all in，周吉佩